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元朗站利嘉閣嘅 Milky。今日我同大家介紹翻近元朗站嘅一個單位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係好順利大廈一座嘅高層 B 室。我哋可以見到呢，呢個業主佢係裝修企理嘅。咁呢度係開陽景，樓下就係學校，跟住下邊呢，就係有美食，有好多飲食店嘅。我哋可以見到呢度開陽景嘅。咁好順利大廈，佢行返YOHO商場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到啦。我哋喺呢個廳嘅位置可以見到雍翠豪苑嘅泳池景嘅。咁呢個下邊就係有好多唔少飲食店可以選擇。